中山嘅富人區咧，海欣雲頂又放大招啦，總價100萬咧就可以買改善嘅大4房，單價咧僅需要8000蚊起。咁我而家身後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室外嘅泳池。咁我哋入邊咧仲有一個恆溫泳池嘅，可以感受下我哋呢個下沉式嘅呢個會所，亦都可以睇我哋呢個水景咧非常之靚嘅，咁然之後我哋再上去我哋上邊嘅園林睇睇。咁而家咧我係上到我哋嘅園區嘅地方啦。咁首先咧我係感受下我哋呢個小區嘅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亦都可以睇到咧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咧係做得非常之精緻嘅。亦都可以感受到咧，成個小區嘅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今日拍呢個樓盤咧，呢個樓盤有3大亮點啦。首先第一個咧，對香港人咧係非常之友好嘅。我哋小區樓下咧就有我哋嘅直通巴士可以直接返到香港嘅。咁其次第二點嘅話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咧已經精耕咗10幾年嘅一個大型社區。咁成個小區咧係自帶成熟，樓下咧就有我哋嘅商業街啦。咁所以呢個社區咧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第3點嘅話咧，大家亦都可以感受到啦，我哋呢個小區咧係依山而建。咁呢個小區嘅地基咧、地勢咧係非常之好。喺山上起樓咧，大家都知道咧個地基咧係非常之牢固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度咧係屬於五桂山山脈下邊嘅一個地方。咁所以我哋飲用嘅水源咧，都係中山最好嘅長江水庫嘅水源。最後一點呢，就係我哋而家推嘅係17棟嘅樓王單位，單價足夠平啦，係咪？好，咁而家接落嚟嘅話呢，我哋去睇睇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嚟到睇緊呢一套呢係127平方3+1嘅單位。首先我感受下呢個露台有幾大啦。望出去出邊嘅景觀呢係南向嘅山景，全邊呢係一覽無遺，私隱性呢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首先我哋入到我哋呢個客廳，可以感受下成個客廳嘅開間呢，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再入嚟再睇睇我哋呢個餐廳呢，餐廳亦都可以容納到8到10人嘅一個大餐廳。咁對應翻對面呢邊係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大廚房啦。右側呢一邊呢，留咗個雙門嘅冰箱位俾你嘅。而且我出邊嘅話呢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可以俾到你嘅。我哋入門口呢，右側呢一邊呢，做晒一排嘅鞋櫃俾你啦。同埋左邊呢邊呢，我哋贈送咗一個多功能房俾你嘅。再入嚟我哋睇睇我哋嘅休息區啦。而家我哋嚟到我哋休息區呢，首先呢邊呢係我哋其中嘅一間房間呢，可以連通到出邊嘅陽台嘅。如果你平時中意食煙或者各方面嘅話呢，直接行出去露台嘅話呢，係比較方便嘅。再對應翻過嚟呢邊呢，係我哋其中嘅一個客房啦。咁前邊呢都係冇遮擋嘅，私隱性非常之好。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套間啦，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衛生間，3段式。移步過嚟咧，呢邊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大家可以感受下成個主人房有幾大。哇，真係擺一個3邊落床位嘅一個大床，仲有咁大嘅空間俾你。而且我哋可以睇到呢，主人房呢望出去呢，前邊嘅景觀呢亦都係冇遮擋嘅。成個主人房呢係非常之通透，非常之大。咁贈送嘅空間呢係比較多嘅。呢套單位呢係127平方嘅3+1嘅單位。咁呢總價呢都係大概100萬左右到嘅啫。接落嚟嘅話呢，再帶大家睇一套143平方嘅雙露台南北對流嘅大4房。好嘅，咁而家呢我睇緊呢一套呢係143平方嘅4房3衛嘅南北對流嘅單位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入門呢一邊呢做咗一個7字形嘅一個鞋櫃，同埋對面呢有一個多功能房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呢，我哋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雙陽台嘅單位啦。咁首先大家感受下呢，成個廳嘅開間呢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咁廳出嚟呢邊嘅話呢，我哋有一個超級無敵嘅大露台。咁呢個露台呢，我哋有一半嘅面積呢，我哋係贈送嘅。咁露台望出去呢，前邊嘅視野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其實呢個露台呢，亦都有好多業主呢係打通咗，做成一個好大嘅一個大廳嘅。咁成個廳嘅空間感呢就會更加大啦。咁再移步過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呢個餐區啦。餐區可以放到一個大圓台。咁我哋嘅餐廳呢，對應過嚟呢邊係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大廚房。呢個廚房呢，3、4個人喺呢邊煮飯呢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原先呢個位置呢係一個露台，咁剝咗呢贈送晒呢個面積俾你嘅。
我哋呢個餐廳呢，出邊呢仲有一個我哋嘅生活露台嘅。咁前邊嘅話呢，亦都係望我哋嘅園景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呢，位於小區嘅中間位置，南北對流嘅一個前後冇遮擋嘅單位啦。咁再行過嚟呢邊呢，就睇我哋一個休息區呢。我哋呢邊有3個房間。咁呢邊係一個乾濕分區3段式嘅衛生間啦。咁呢邊呢係我哋其中一間房間望園林嘅，對應過嚟呢邊呢係我哋其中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呢側邊呢，我哋仲有一個衛生間嘅，所以我呢個戶型呢係有3個衛生間嘅喎。再入嚟再睇睇我哋呢邊嘅主人房。咁呢個主人房呢就更加大啦。大家可以感受下，成個主人房呢有成20幾個平方。咁再睇睇呢邊呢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衛生間啦，呢個衛生間都係夠大嘅啦。咁成個主人房呢空間感十足嘅。原先呢個露台嘅位置剝晒，成個面積呢贈送俾你嘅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個樓盤呢，位於中山嘅火炬區同埋東區嘅交匯處。咁而家呢開發商呢大劈價8000蚊起呢，你就可以擁有而家嘅呢個大4房單位啦。總價呢100萬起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感興趣嘅話呢，可以私信 WhatsApp 我攞資料啦。